solution 啦。咁我哋都會點樣 provide 一啲唔同嘅 solution 俾大家啦。最後咧，我哋都會有一個724，因為期間都會再分享下咧。其實而家已經有一啲雖然大企業可能用緊啲 MSS 啦，一啲全天候724去 mon 住你所有 device 唔同嘅cyber 嘅 activities 嘅一啲軟件啦。咁但係我哋都會再講一講多少少呢方面嘅。咁最後啦，就係最後買埋個網絡安全嘅保險啦，因為有時你遇到呢個問題最難係咩啊？你都唔知點應對。因為你嗰刻你就其實我發現有人 ransom 嘅時候，我點樣去做咧？我幾時要 ask for help 咧？我點樣同佢 deal with 咧？咁或者我 deal with 佢，我俾咗錢，我俾咗 Bitcoin 之後，我點樣去攞翻我條 key 或者係 recover 所有嘢？咁呢個情況咧就要有一啲唔同嘅網絡安全專家或者揾翻一啲唔同嘅公司啦，去幫你 deal with 呢件事嘅。咁我哋頭先都講咗啦，我哋喺一個 step 咧就係做一個 health check。點解會做 health check 咧？就係我哋會希望用一個真人去做一個測試，因為雖然坊間有5花八門啊，你可以係免費嘅 test 都有啦，但係我哋會建議就係做翻一個真人，我哋有一個同隊嘅專家去做一個 testing 啦。因為如果你唔咁樣做嘅話咧，我哋係唔能夠睇翻每一間公司嘅 nature 有幾多 pop 出咗去，有幾多個 IP，幾多個漏洞喺裏邊，先俾到一個報告。咁仲有啦，我哋之後咧有個 full test 之後啦，我哋就會有唔同嘅 solution 出嚟啦。我哋會比較多咧，都發現係你會見到一個 A2B 啦，一啲唔同嘅 ransom 啦，同埋 supply chain 嘅。supply chain 我都想再講就係好多時我發現 corporate 佢哋有好好嘅自己嘅團隊，佢有好好嘅cyber 嘅一啲唔同嘅 software 去 protect 佢哋，但係往往就可能佢有唔同嘅對接委託 supply chain，佢有唔同嘅 vendor，佢有唔同嘅 IT 公司，但係其實佢哋同樣地係咪做足保護咧？呢個係我哋都要去留意嘅地方啦。咁 based on 呢3樣嘢嘅時候咧，我哋團隊就會俾翻一啲嘅 advice 哦，你係可能呢啲牙齒足夠㗎啦，又或者可能 suppose 就係你發生咗事情嘅時候，我哋都可以即時做咗一個即時247去幫你 take care 呢個事。咁最後呢個就頭先講，我哋有一個 MSS 嘅服務啦。MSS 係咩嚟咧？就係講緊一個 AI 驅動嘅管理型安全服務。咁頭先講 EDR，我哋都要用個人去 mon 住成個 server 邊一個 device 有咩問題。但係如果用呢個 AI 嘅 MSS 咧，就係可以247咧，用一個 AI 去睇翻你成個 pattern，你可以倒晒啲啲 log 落去，幫你睇晒啲 log，睇翻啲 pattern 有冇啲係奇怪嘅嘢，佢可以 sort out 出嚟。咁變咗呢件事咧，就可以你247都唔使擔心啦。因為我哋成日講咧，網絡安全唔係一個 task，即係話我今日做完我就可以叫做 OK 啦，我今日好安全咁。我哋話唔係，因為呢個係 more on 一個狀態，狀態意思就係流動啦。即係你其實跟住247，你都要知道你自己發生緊咩事啦。咁所以我哋會建議就係話，不如你去 subscribe 一個 service，就係話247，我哋有 AI，我哋有人去幫你 mon 住你成個 system 發生嘅咩事。咁可能你會擔心，喂，我咁樣係咪好貴㗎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哋會做到咧，就係其實一個 AI 嘅一個 AI 嘅 tension 啦嘅大概1/3嘅價錢，我哋就可以 protect 到你所有嘅嘢。咁呢度有唔同嘅 SaaS model 啦，因為而家都知好多嘢會擺咗喺個 cloud 度啦，咁我哋會用唔同嘅 solution 俾一啲唔同嘅 topic 或者 SME 嘅。咁都講下我哋公司啦。咁我哋公司咧就係K-Ocean 同埋一個安天啦。咁我哋係主力係一個做一啲將一啲唔同嘅 solution 帶到香港嘅一啲企業。咁主日咧，我哋安天裏邊咧，其實就會係一啲 mobile EDR 嘅，因為其實我哋除咗話喂，我哋做中小企，我哋都要有唔同嘅保護之外咧，我哋其實電話都好需要㗎。咁我哋而家咧都做緊一啲 mobile EDR 咧，就係你每一個電話一裝咗落去咧，你都可以有啲防毒嘅信息啦。咁而且我哋呢個公司咧，就係你見到我哋嘅 data 咧，就係超過17億部嘅手機咧，都係有我哋呢個檢測嘅引擎喺裏邊。咁你見到呢個就係可能有時你有啲 Android 手機嘅，你可能開佢，你都會見到我哋有個安天呢個字喺度啦。咁其實每個手機咧裏邊已經裝咗我哋嗰個軟件喺裏邊㗎啦。咁我哋有啲唔同嘅客戶啦，咁都可以遲啲再同大家分享。究竟唔同客戶嚟到香港嘅時候，其實佢哋想需要啲咩做法，或者我哋提供啲咩 solution 俾佢。依家我哋可以 Q&A 嗰度慢慢再傾。
咁我大概今日就係呢度，我哋轉頭有啲咩 use case 就可以喺今日呢一度啦。我估計我應該都係可以喺日間聽到。咁頭兩位 guest 就講咗比較多一啲技術嘅嘢啦。社會服務咧係一個好有趣嘅範疇嚟嘅。佢都講技術，不過唔講科技嘅技術啊。相對比較少啦，我咁樣講。另一個比較特別有趣嘅 issue 咧就係喺呢一刻，即係我唔敢講永遠都係科技，即係突然間就變一變。喺呢一刻咧，雖然以前大家都覺得社工唔係揾大錢或者唔係一個非常富貴嘅行業，但係喺 AI 出現之後咧，大家突然發現咧，社工呢兩個工作嘅含金量好高。個原因就係現階段嘅 AI 都能夠取代我哋嘅工作。咁反而一啲比較以往我哋覺得嗰個經濟價值比較高嘅一啲嘅行業咧，就列為十大高危。咁而我哋同藝術家咧，列為一啲比較美啲嘅喺 AI 嘅評估之下，列為一啲比較後啲。應該唔係咁容易可以取代，但係5年之後我仲可唔可以企喺度，我都唔係好敢講。OK，咁我簡單介紹自己啦，阿 Grace 鍾宇軒啦，咁做過唔同嘅機構啦，我以下講嘅一啲例子咧，就唔係來自我現職或者我過去嘅機構咧，呢個行好細嘅啫，即係講某啲嘢咧，就免得大家有一啲嘅猜測咁樣嘅。咁好，而家喺九龍婦女聯會做緊啦。咁一個註冊社工啦，咁亦都係社工局嘅一個被選嘅聆訊委員啦。咁另外亦都會喺政府度有一啲嘅義工工作啦。咁我呢 part 會可能講多啲人力資源同埋一啲我哋點樣去用 AI 去補救我哋一啲行業內嘅一啲喺短期內難以去拆解嘅一啲嘅難題。事實上過去呢幾年咧，社工嗰個錯配咧係好大件事嘅。我哋雖然每年大概而家有11間院校咧係有社工訓練出嚟嘅。無論係我哋叫做一啲文憑嘅 level，或者係一啲大學學位嘅 level。咁但係咧走嘅人亦都非常多咁所以咧其實咧而家喺行內我尋日睇到啲數字保守估計咧，行內嘅空缺咧大概應該有1700個職位左右。咁但係空缺多咧，就唔代表呢一行非常有前途或者非常好穩定，永遠都係兩個獨立嘅概念嘅。咁事實上我哋你見到啦，呢個咧就係2025年嘅數據嚟嘅。咁一個社工政府嘅工會啦，未來咧會有23%嘅社署嘅一啲社工會走咁因為佢哋嘅壓力其實都好大嘅。簡單嚟講，譬如如果佢哋做家庭組嘅話咧，喺社署入邊負責家庭嘅話咧，佢哋一個社工平均要睇70個家庭嘅 case。我呢度講嘅70個唔係個人，係70個家庭。即係如果你一家入邊阿媽打仔，個仔於是有自閉症，跟住個老豆又冇錢咧，咁呢度就係3隻 case，就係一個家庭。咁如果個家庭問題越複雜嘅話咧，咁其實嗰個 workload 你可以可想而知。咁呢個就再早年啲嘅調查23年。流失率23%，其實同呢個調查好吻合嘅。咁社聯呢個咧就更加係一個大規模啲嘅數據。咁事實上咧，因為種種原因咧，我哋社福界咧就好多嘅人力資源都出現啲困境嘅。以下呢個題目咧，我寫完又查翻。我頭先同Doctor Jo 講笑咁講，講完就當我飲醉酒算數，白紙黑字寫出嚟，我驚俾社福界群毆我。咁事實上，其實我哋嗰個行頭出現咗一啲咩狀況，令到咩咧？第一個好坦白嘅，喺反修例風波之後咧，的而且確好多社工走咗嘅。我哋保守估計咧，即係一啲唔係好全面嘅統計咧，有一啲個別機構咧，佢嗰個走嘅比例可以超過30%嘅社工離開咗。咁當然呢個個別嘅機構啦，唔代表全部嘅機構反映啦。咁第二個情況咧，其實咧就係咧，我哋以前喺2000年啦，大概你當2000年前咧，事實上社工係一個幾好嘅行業嚟嘅。點解咧？因為無論賺同蝕咧，大部分嘅機構由政府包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只需要我分身使錢，做咗服務，實報實銷，咁就 OK。咁簡單嚟講咧，社署亦都會有一個標準嘅人力資源分配。
你呢個長者中心服務有幾多個社工，有幾多個編外職級嘅同事，有幾多個乜乜，有幾多個文職，全部 standardize 晒嘅。咁所以某程度上其實唔需要一啲好高效嘅人力資源分配嘅，你只要按嗰個 chart 要請人，跟住出嚟跟政府嘅 plan 出嚟 OK。咁但係自從喺2001年呢個撥款之後咧，政府就唔再強行去監管呢啲社會服務嘅一啲嘅人手比例。嗱呢度咧非常之，我唔能夠將所有嘅責任推晒政府嗰度，但係呢度顯真嘅情況咧就係咧，由於以前 HR 係唔使理呢啲嘢嘅，其實大家做唔同嘅行業都知請人永遠係最麻煩，請人計 headcount 計。即係一個服務應該幾多 headcount，做 marketing 更加應該知，呢啲係最煩嘅事嚟。見人又煩啦，炒人又煩啦，請人又煩啦，計人手又煩啦。嗱，以前有人幫你計好晒，你跟住個 package 做就 OK 啦。但係而家咧，唔好意思係你自己要做。總之錢我俾咗你，你自己諗掂佢。你嘔到出嚟，你嘔到個服務出嚟，做得到就 OK。嗱喺呢度咧就出現咗開始好多問題。因為過去我哋唔係好重視一啲人力資源嘅策劃。突然間所有嘢掉翻晒俾你自己做嘅時候咧，唔同機構咧就會有唔同嘅辦法去處理，當中有啲係好嘅，當中有啲亦都係唔好嘅，亦都衍生咗好多同今日呢個話題亦都直接有關係嘅一啲嘅 issue 出現咗。咁但係最終出現嘅幾個情況咧，就係做到乜嘢咧？第一咧，以往好多嘅社會服務咧，其實係政府長期資助嘅。事實上，過去社會服務呢樣嘢咧係唔揾錢嘅，同頭先兩位講者有啲唔同佢哋嘅 business 肯定係要揾食嘅，因為賺唔到錢係生存唔到嘅。但係社福界過去其實理論上我哋個服務就唔應該係講揾錢，應該係使錢嘅。但係而家呢一個嘅服務咧，由以往係一個使錢嘅部門咧，變成一個既要個使錢又要揾錢嘅部門，集於一身。咁如果大家有人力資源管理經驗，你就好明白嘅，好難喺一個單位入邊同樣地出揾錢又使錢嘅空間嚟，咁其實個問題嘅技術複雜性咧就會好高，咁究竟應該使多啲定係慳多啲？點樣去 stabilize 嗰樣嘢咧？咁令到成件事好難去有一個平衡位。第二咧，自從呢啲長期嘅津助冇咗之後咧，政府咧出現咗一個好有趣嘅模式，我哋叫 project base。project base 咧對客人嘅好處嚟講，因為4年一次，然後佢再可以再去檢討，咁然後就。你做得好唔好嘅話，我可以隨時換公司。對服務者嚟講，可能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對我哋個行頭嚟講咧，絕對唔係好事。因為當個 project 完咗嘅時候咧，其實我今日做呢個 project，我3年之後我能唔能夠，就算我表現再好都好，我機構必唔必到個 project 翻嚟，係另一回事嚟嘅。咁究竟3年之後我喺邊咧？可能大家做到2年半嘅時候，啲同事呢日就喺度睇緊某啲網站，然後就準備跳槽。因為我唔知我第4年仲有冇得做啊嘛，咁梗係穩定公司啦。香港嘅生活成本咁多，係咪？咁第二樣咧比較難教嘅就係點解有咁多嘅職位空缺出現咧？喺 project base 出現咗之後咧，雖然我哋社服務界嘅空缺咧係好多，但係咧工資咧不能夠反映到咧呢個同事嘅一啲年資嘅重要性。呢個係一個好吊詭嘅問題嚟嘅。雖然我哋啲同咧好講經驗，但係實際上我哋請人嘅人工咧就唔係好講經驗。我舉一個簡單嘅例子，譬如而家可能一啲嘅社區阿 head 佢哋請一個學位畢業嘅社工，大概人工係38,000幾左右。咁呢個嘅人工聽落都唔少啦咁但係大家唔好忘記我哋社工除咗12個月糧之外咧，乜嘢都冇年底冇雙人冇花紅冇 incentive， 乜嘢都冇咁好啦。對比38,000幾，究竟係一個乜嘢嘅人工咧？如果喺社署編制入邊咧，38,000幾只係一個大學學位畢業嘅社工，即係佢做咗第2年之後加嘅人工嘅。一畢業基本上，如果有人肯請你嘅話，社署肯請你嘅話咧，入職嘅人工係36,000零。然後你要用一個第2年工資嘅人工，你去期望請一個有5年或者6年管理經驗以上嘅同事，其實係好難咁最後其實project base 出現咗之後咧，更加引申一啲嘅嘢咧，就係工時好長啦，好多嘅文件要交代啦。因為最慘嘅係咩情況咧？公司嘅內部有公司內部一啲嘅財務程序或者一啲文件程序，而
俾錢你嗰個機構咧，可能又有佢自己另外嘅一套程序。咁有機會啲單咧攞咗翻去，我用咗我哋自己公司嘅流程驗證過冇問題之後咧，所有單攞翻嚟要全部拆開過晒，砌翻啱 funding body 嗰一套嘅程序。而咧基本上啱啱我哋成日申請嘅一啲嘅唔同嘅基金咧，基本上每個嘅財務流程咧都唔太一樣。咁所以如果喺你個 team 入邊咧申請得2、3個 funding咧，就啲同事會精神分裂。咁嗱，好坦白講咧，我哋過去真係面臨請人真係請唔到嘅問題。我啱啱早2日我先收到一個機構嘅電話打嚟問：阿 Chris， 你哋有冇社工介紹啊？幾千人都有3萬幾嘅。然後我試下幫你問下啦。咁我第2日問到一個朋友有興趣，冇啦，我要請6個。好多機構有好多 vacancy，但係咧完全揾唔到人。咁有冇一啲辦法？我哋用個科技啦 ，AI 也好，或者唔同嘅科技，我哋去做一啲即係一啲嘅取代咧。即係我頭先開場講咧，小弟呢個行業咧，暫時現階段咧好難靠人工智能或者電腦完全去取代。咁但係又未至於完全做唔到。咁不過，如果大家有意去投入一啲嘅科技去減輕人手嘅時候咧，我自己覺得無論喺我哋自己社福界又好，或者其他行業咧，我哋都值得留意幾個重點嘅。第一咧就係咧，唔好考慮科技完全可以取代人嘅工作。個重點應該係科技點樣去簡化人一啲嘅工作，或者方便佢去繼續工作，而唔係諗住用科技去 replace 咗個人手，以後你可以請少一個人。第二其實咧就係透過科技，希望可以去減省一啲咧重複性嘅工作。特別我哋呢一行咧，其實好鬥智鬥力嘅工作嚟嘅，因為每一個我哋叫做客人啦其實每一個 case 佢哋上到嚟，就算佢話俾你聽，佢嘅問題都係同一個可能係同婚姻有關，或者係同一個小朋友嘅管教有關，但係實際上你傾落去就發現每一個人嘅情況都係唔一樣。咁所以如果我哋仲要搞好多文件工作嘅時候咧，其實你唔知搞到乜嘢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點樣諗一啲嘅方法，令到我哋同事嘅工作重點咧，回復翻我哋自己嘅專業重心嗰度。咁第3個咧就係啦，既然經驗咁值錢，我哋應該更加多擺資源去培訓啲同事嘅經驗啦。咁我哋有冇一啲嘅 AI 或者一啲嘅科技可以去幫到同事去掌握到一啲工作嘅處理，嚟彌補到嘅一啲經驗上嘅不足咧？嗱，以下我揾咗一啲嘅例子咧，係其實喺唔同坊間已經係發生緊，亦都唔係呢1、2年之內發生嘅事嚟。咁第一個其實呢個興咗好耐㗎啦，開會用 AI 幫你做會議記錄。咁但係據我尋日再揾嗰幾個相熟行家去問一問咧，其實而家好多各大社福機構都仲學到英文個文職，平時喺度寫，跟住喺度打。咁做一份會記錄大概要3、4個鐘頭嘅，大家就喺度改台。社福界事實上對資訊科技呢樣嘢，我唔敢一竹篙打一船人啦。但係整體嚟講，相對其他行業係發展得比較慢。咁其實而家好多呢一啲，大家可能手機都已經有嘅 Apps 咧，係可以幫助到同事處理好多記錄嘅工作。特別我哋如果係做一啲 case work 嘅記錄咧，更加多。因為譬如舉個例子，如果我哋有啲 case 牽涉到虐妻呢類嘅個案咧，其實我哋嘅文件會有機會變成法庭文件，咁所以其實嗰啲嘅準確性要好高。其實有陣時你真係打落喊路，你就可能有機會漏咗一句説話。咁但係佢幫你 AI 就會幫你記錄晒所有嘅嘢。咁當然你唔好盡信佢分析出嚟嘅結果啦但係起碼有人幫你記錄低咗先。咁第2個咧，其實呢個就新啲啦，真係呢個24年嘅，呢個係中大推出嘅，就係利用一啲嘅分析圖像分析咧。去初步評估一啲有自閉症即係自閉症嘅風險嘅小朋友。過去做自閉症評估風險咧，除咗靠同事嘅經驗睇住一個小朋友一啲嘅對應有冇一啲咁樣嘅現象之外咧，其實就靠做一啲嘅評估嘅。咁個評估其實撇開啲技術性不談嘅，簡單嚟講就係有一個專家揸住份問卷喺度睇住佢一個係咁嘅嘅。某一啲嘅其實有一啲嘅可能自閉症啦，或者過度活躍症咧，其實係有一啲嘅先頭係會有一種嘅模式可尋嘅。而 AI 咧，其實喺揾模式呢樣嘢上面咧，佢係一個強項嘅。
即係佢能夠將一啲類似嘅模式歸類，然後去評估究竟一個風險有幾多。舉一個同人冇乜關嘅例子，早2年咧，香港有一間賣蟹嘅公司咧，中國人食蟹，廣東人食蟹中意食松皮蟹啊嘛，覺得最好食啊嘛。有一間公司利用人工智能去養蟹，佢就係收集晒啲蟹嘅數據，睇有啲咩現象情況之下咧，嗰隻蟹就應該係要準備脫皮啦。咁佢成功收翻嚟嘅蟹係松皮蟹嘅機率咧，就個確率咧高達98%。咁佢同一間公司，即係有一間餐廳長期合作，就長期都有松皮蟹食。其實類似嘅科技如果去做咧，其實可以幫到我哋同事咧去做一啲好初步嘅評估或者篩選，方便我哋咧去睇到特別有啲經驗唔夠嘅同事，當佢懷疑一啲現象係咪真係假嘅時候咧，其實可能電腦已經幫我哋去處理咗一啲咁嘅情況啦。咁第三個一啲陪伴嘅服務啦，其實而家香港嗰個人口老化嘅，頭先同兩位嘉賓傾嘅時候咧，我哋2023年大概有23% 係長者，成個香港社會。咁推上10年之後，大概有30%都會係長者。咁加上咧，香港大家住嘅地方好細，所以核心家庭啦、獨居嘅長者或者淨係兩個老人家自己住嘅長者都係多。咁一啲咧陪伴嘅機械人咧，其實係可以協助到一啲養老嘅。呢兩部機已經推出咗市場，唔係一啲好新嘅嘢嚟㗎啦。咁佢能夠做乜嘢咧？佢真係可以同佢簡單傾到偈嘅。牌子我唔介紹啦，自己上網望一望見到㗎啦。咁同埋咧，佢能夠做到啲健康監測嘅。提最基本嘅提食藥啦。你知老人家好多藥食嘅。咁提食藥啦。如果發現佢係冇喺屋企走動，sensor 揾唔到個老人家嘅話，去到某個時間咧，佢能夠自動打電話俾5個人，你 set 咗就發覺你呢個老人家喺屋企冇喐過，可能超過時間，你係咪要打去睇睇佢發生咩事咧？咁甚至有啲其實理論上可以直接報警嘅，咁因為 set 個電話落去就得嘅。咁但係我聽佢哋啲生產商講就最好唔好直接去報警，因為有陣時有啲嘢都係高科技低智能嘅。係啦，咁其實呢一類機械人我哋都會去幫到特別做安老或者養老服務咧，我哋即係一啲家居安老或者成咧，我哋唔使擔心個老人家屋企有事發生嘅時間係冇人知，因為你話以前嗰啲平安鐘咧，其實係主動式嘅，即係我覺得唔舒服，我仲要喺我暈低之前，我仲要撳到，即係你可以想象一個老人家80歲嘅手唔係好方便，當佢慣低，佢覺得佢唔係好掂嘅時候，首先佢哋揾到個鐘出嚟啦，然後佢撳掣，要確保喺呢個動作之前佢仲未暈低。OK， 好，咁當然而家進步咗嘅。咁但係呢一類咧就會更加係主動，即係主動式探測到譬如佢跌低咗，好長時間冇起翻身咁究竟佢哋瞓緊覺啦，定係真係出事咧？呢啲嘅機械其實係可以做得到嘅。除咗同佢傾偈之外，咁所以咧呢啲都係一啲咧我哋而家業界會用緊嘅一啲嘅科技咧，去嘗試減輕我哋長期招聘唔到某啲人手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將現有嘅勞動力釋放翻一啲出嚟，去 focus 翻一啲真係機械人取代唔到嘅嘢咧。咁呢個我諗我今日一個好開場好簡單嘅分享啦。咁但係兩位嘉賓頭先都提過，即係關於一啲即係網絡風險嘅嘢。咁我哋過去發現咧，其實網絡風險最危險嗰個咧就唔係神一般嘅對手啊嘛，通常都係豬一般嘅隊友啊嘛。咁我哋就試過咧，以往咧，其實我哋有時最頭痛就係你要搞啲咁嘅 cyber security 講座，咁揾邊個嚟聽咧應該我哋試過做啲乜嘢嘢咧？呢個都係當然揾呢間公司幫我哋一齊合作。咁我哋咧就向全機構抽一啲同事出嚟，就發一啲嘅假電郵。嗰個假電郵嘅連結咧就係可以買啲維演唱會。咁然後咧睇下邊個同事真係好想要啲維演唱會飛，咁撳咗落去嗱，其實有幾步嘅，撳咗落去佢之前買嘢啦，係咪？咁撳咗落去，如果佢淨係睇完之後佢唔入資料咧，都仲未係最抵打嗰班同事咁入埋資料聲嗰啲咧，咁最抵打啦，係咪？咁我哋透過呢個模式咧，就揀精挑細選咗60位同事咧去參加嗰啲即係網絡嘅即係網絡風險嘅講座咁當然唔參加就唔一定係佢對網絡安全嘅風險好高，可能純粹佢唔中意呢個，即係可能另一個佢會中意。咁不過我估其實喺個過程入邊，我哋即係其實電腦嘅科技幾好多，最終用多都係人嘅時候，我諗我哋去作為即係有啲管理嘅時候咧，我哋都係諗一啲方法點樣有效識別一啲同事出嚟，將佢
加強訓練令到佢咩？因為特別好坦白講普遍社福界一啲嘅cybersecurity咧，比起金融其他嘅機構嚟講咧，相對地一般都係比較弱嘅咁所以但係其實佢哋嘅啲風險都好高，因為其實我哋都有幾多個人嘅資料喺度，分分鐘比一間銀行嘅資料仲敏感，因為除咗可能一啲電話地址收入之外，我連你有咩病我都知。有啲嘢嘅可能有錢嚟計俾人知，但係你有病你可能計俾人知。咁我哋連一啲咁敏感、高度敏感嘅資料，我哋都可能唔知。咁所以其實即係如果今日有業界嘅同事喺度，咁都希望有機會，即係真係值得去花一啲嘅資源去做呢樣嘢。其實坊間亦都好多唔同嘅資源，其實真係唔係使好多錢，即係都可以處理到嘅。咁我諗我今日分享嚟到呢度先啦。咁睇下有啲咩需要大家可以話俾你聽。Thank you。多謝 Chris 嘅分享啦。咁跟住我哋就進入一個 Q&A session 嘅環節啦。咁咧，如果大家有問題咧，就可以即場舉手去問咁多位各位嘉賓啦，又或者之後可以再有一個咧傾偈。三位嘉賓就係講翻藍色嘅問題。有咩原因？聽到啊，大家好，係啊。咁嚟到咧呢個環節咧，我哋就係一個叫我哋 moderator 啦，咁handle discussion 啦，係嘛？多謝三位嘉賓頭先係精彩嘅重點分享，因為時間有限，咁亦都一陣間咧歡迎大家咧可以問下問題，俾我先問一條先。咁我哋去翻後邊係嘛？嗰個多謝咁啱就住其實咧，我想問 Anthony 先嘅，但係同 Anthony 有關先嘅。啱啱阿 Chris 講完咧，咁高彩烈咧就進入到係個 cybersecurity 呢個例子咧，就係話，喂，如果有一啲要揾啲同事去做一個cybersecurity 一個 campaign，咁咁啱咧就係 Anthony 一開始嗰時咧有講到咧，我有聽書㗎，即係 data breach 咧最重要80%係嘛？就係起碼就係同因為公司同事或者咁人有關啦，係咪先？咁喺呢方面，即係其實好多時都有啲叫做 phishing，即係啲釣魚啦。頭先都有提及話釣魚程式。咁有咩啲例子咧？係成日會喺即係喺個企業入邊有機會就釣魚上釣嘅。因為呢個都同佢頭先話，佢係用嗰個 Mirror。嗰個例子，我嗰度都有諗嘅。咦，會唔會有啲個人化啲咧？即係年長啲，可能係 Mirror，可能啲再講嘅。係好，可以隨意分享下。咁網購我見過嘅例子啦，或者一啲最獨特嘅就係話假冒招聘嘅人啦，即係 LinkedIn 上邊啦，或者 WhatsApp 上邊咧就話我哋公司有招聘嘅工作，咁就邀請嗰個員工開電郵或者收一個文件，咁個文件咧個電郵本身就係咁呢個就係我哋叫 target attack，即係有啲機構咁可能知道你喺銀行啦，知道你喺政府做嘢啦，其實想偷嗰個機構嘅資料咧，佢就扮招聘嘅人。咁另外一啲例子就係佢改咗個即係買家，即係話有好多香港企業佢哋喺海外都有一啲business partner，啲人買貨或者係出櫃俾佢哋。咁呢一啲公司佢哋都會改咗嗰個電郵地址，咁令到你發信出去嘅時候咧，你個 payment 即係頭先講 invoice fraud，即係話你俾錢嘅時候你錯俾咗另外一個機構，係啦。咁呢啲都係個電郵度會產生出現嘅。因為商業上都仍然主要都係啦，即係譬如可能好多往來咁樣，好多啲 link 啦，即係而家當然政府都成日有啲推廣又好金管局都話咁撳 link 或者有啲銀行有啲 compliance 都佢唔會通過入邊 email 叫你條 link 去登入啲賬戶啦，已經有啲行業係咁。咁譬如喺呢啲年
啲 link 入邊咧，頭先你話即係譬如我見有啲機構當然都會話啊，你喺個 email server 或者頭先你提過 DNS firewall 入邊，有一啲會話嗰啲即係你 send email 嗰時應該話啊呢個 external email 已經 detect 到啊，咁啊會安全啲啊，因為有個 external email，咁啲 email 係會 detect 到係 external email 啊，咁啊呢方面譬如即係喺個方案嘅企業入邊啦，會唔會其實 DNS firewall 其實已經阻截到呢啲咁嘅類型，定係只係domain為主嘅？其實我哋而家用緊電郵啦，用緊嘅軟件，大部分都有domain嘅。即係你個電郵因為你電郵你撈嗰個對講通有個 image，個 image 咧其實都係諗住一個domain name，所以 DNS 嘅好處在係可以阻截到所有類型嘅。even 嗰個 malware 即係嗰個病毒，如果要上網，例如將佢偷到你嘅資訊，偷到你嘅信用卡號碼，佢要將呢個資訊送出去嘅時候，佢都要經過 DNS 先揾到嗰個 IP address 先至可以將嗰個資訊送出嚟嘅。咁所以佢又可以阻截埋，佢可以 detect 到咧 even 個病毒運作嘅時候，佢嘅即係個運作嗰個過程。咁譬如我舉例佢，你話阻截到啦，咁佢係會即係會點啊？即係佢點展示出嚟俾嗰個用家知道，我有3個電郵，即係平時我哋知嗰啲就當落去 spam mail 啦。咁係咪有 report 啊，或者係即係點樣呈現出嚟嘅？如果公司入面即係公司嘅 IT 同事就會有個 report 見到，即係每日咁會有幾多個有呢個domain係被阻截啦，有唔同嘅用戶係幾多個用戶，有邊啲用戶係經常去到一啲被阻截嘅網站啦。咁呢個只係會見到可能係呢度就係佢個 behaviour 唔好啦，即係佢經常去唔同有風險嘅網站啦。好啦，因為如果一個同事佢嘅工作內容係比較固定啦，或者係同事嘅工作嗰個範圍，佢嘅網站咧都係可能政府啊，即係其他香港支持企業嘅啲網站咧。咁其實你會見到佢個上網嗰個 profile 或者上網嗰個記錄咧係比較低風險同比較整潔嘅，即係就好似你嘅手咁，你經常都掂地下又唔洗手啊，咩所以會污糟或者影響自己嘅啲指紋嗰度。咁但係如果你一個好清潔嘅人，咁嘅手又清潔，咁呢個其實都會見到，都有啲 behaviour pattern 可以先睇到。咁我跟住個問題想問就頭先你提過嗰個即係好多唔同嘅中小企係好多即係遇到嘅情況啦、問題啦喺個 cybersecurity度。咁個有咩 solution 係即係喺最啱中小企嘅，其實即係我可以分享下。其實我哋會建議佢即係同我哋傾咗先，因為其實好多唔同選擇，當我要 launch 個 app 嘅，咁可能你要做嘅嘢可能係 pen test 或者 scratch test 咁樣，又或者我哋做 e-com 冇係好多流量嘅，咁可能呢樣嘢就會去 test 你個流量或者 IP 嗰個會有咩問題，咁我就會建議佢我哋不如同你做咗一個即係傾咗次偈，或者睇下你嘅需要係咩，然後俾翻個 solution。譬如有一啲中小企可能即係頭先你講話10至50人啦，咁佢真係可能都係其實連電腦防毒軟件都冇用嘅，可能有一啲係即係點啊？而家有啲好多手機都即係未必有啊嘛，防毒軟件或者跟機已經有你頭先提過嗰個 P 係嘛？即係嗰個某個你嘅品牌啦。咁佢係唔知自己係咩情況，即係你係會。都有一啲問卷又好，定係點樣？佢哋點樣試到知道佢嗰啲？我哋通常咧就會做嘅 assessment 啦，即係好似話，但係真係有個問卷，你有幾多個 IP 啊？你幾多個 port 啊？你做點係點啊？或者你個流量，你好多時候請翻你個 quality，即係邊一樣嘢比較多，我哋要去做一個計算啦。咁然後我哋會同埋好似話齋，你本身會唔會已經有啲 firewall antivirus 嘅嘢？咁同埋我覺得好處咧。其實呢個唔同嘅品牌都好啦，可能你而家係 subscribe 一啲可能美國嘅品牌嘅，但係其實同時間你又可以再加埋一個國內或者唔同嘅品牌都得。我哋先至話係會撞啊，即係呢件事你係可以 overlay 再去 cover 多一陣嘅，就會俾一啲唔同嘅選擇。好啦，咁啊 Chris 咁頭先你啱啱辛苦你啱啱講完啦，
咁咧頭先你提過一個例子，即係社福界啦，我係遇到一個 case 咁喎。社福界咧有一啲即係你話有啲即係少用啦，即係 I.T. 就因為即係唔係應該話 A.I. 取代唔到啦，係咪先？即係好多都要親自去人手啊，或者係好多好多私隱又好，或者好多個人嘅即係原因喺個程度上唔同。咁我有一個例子就係咧，我又幫一個社福界咧，就係好得意嘅，佢自己咧就因為啲規則啦，唔可以上淘寶嘅，即係唔可以淘寶接買單。咁我哋變咗外判咗佢公司做咩咧？就做幫佢淘寶咯。因為有啲咁嘅情況，因為我哋公司本地咁先可以出翻張單幫佢買嘢，跟住先可以即係張單先用嘛。咁喺呢啲情況，可能好多社福界都係會揾呢啲其他啲公司做外判啦，都係叫做咁啊，人手方面都係即係本來自己要同啊嘛，咁而家就揾咗其他人去同。咁你認為喺社福界注重cybersecurity嘅呢個過程，仲有啲咩嘅工具可以配合到咧？頭先其實你講嗰種咧，坦白講唔止淘寶，因為而家都幾多嘅 Apps 咧，或者一啲嘅 software 咧，我哋以前仲都係喺電腦鋪頭度買盒嘢翻去攞條 key，咁但係而家好多嘅牌子已經幫上叫你喺電腦度買卡嘅，咁然後嗰張單甚至係我哋最近遇到一啲例子，就係佢根本連 receipt 呢個名都冇嘅，就係個 invoice 嗰個字嘅啫。咁如果有社福界嘅朋友喺度就知，即係 funding body 通常係唔接受 invoice 呢個字啊。咁但係間公司就淨係得呢張單嘅，都冇㗎啦。即係佢唔會有一張即係叫 receipt 嘅東西俾你。咁所以其實衍生咗好多一啲嘅公司咧，就專幫社福機構，因為好多 funding 都限制你嘅本地單，咁就去做呢啲嘢，然後去抽可能5到10% 嘅即係一啲嘅嘅股份啦。你問我其實即係我哋社福界其實即係比較窮啦，我成日都講少講。其實又唔係話真係窮嘅嘢，我哋希望有資源都盡量擺喺服務使用者嘅身上。咁你話有冇一啲乜嘢係即係可以多啲去處理，即係即係一啲嘅咩咧？咁其中一個其實我覺得比較理想嘅而家但係我哋都發展得比較慢嘅，其實就係 e-payment。其實好多機構都要即係好多可能特別一啲可能青少年中心啦，嗰啲長者中心咧，佢哋有好多嘅一啲嘅transaction 嘅，其實即係可能交活動要俾錢啊成。咁但係呢啲好多機構咧喺過去發展 e-payment 咧都會係比較慢嘅。咁當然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香港 e-payment 啲手續費都幾高嘅。咁而喺個機構本身嘅開支都唔係多嘅情況之下咧，仲要額外再攞一筆嘅 promotion 出嚟，仲要係俾啲機構咧，會令到好多機構卻步。咁不過你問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其實我哋社福界有時同時去計成本咧，我哋有一個宏大嘅思維，就唔好淨係睇我喺呢一個位置使多咗錢。我哋要考慮就係當我喺呢個位置使多咗錢嘅時候，其實會唔會喺另一個位置？其實我係使少咗錢，即係坦白講，喺我自己最初入嚟嗰個年代，除咗似 EPS 之外，都冇乜 e-payment 嘅年代。一到收工暑期活動，啲同事就係講緊10萬蚊現金係咁喺度數，10萬蚊現金係包括啲10蚊紙、20蚊紙同埋啲散紙。咁起碼數6、7次咧條數先啱，一數3成。咁但係其實如果呢啲嘢到後尾有八達通出現，全部八達通，其實你喺個八達通就一撳掣。你條數，你對翻你自己電腦收嗰條數，其實個同事可能慳咗3個鐘頭時間，嗰3個鐘頭時間，個同事係可以去舉其他嘢出嚟。咁所以你問我其實有冇一啲乜嘢嘅工具或者軟件係值得用嘅時候咧，我會再推前一步，其實係有冇一啲係一啲架構或者思維上面我哋要去改變，令到我哋去諗我哋點樣可能喺某啲地方雖然使多咗錢，或者增加咗一啲成本。但係呢一個嘅增加係令到我哋喺其他方面咧，反而係減咗。講得俗啲，即係除份之後仲有精。咁呢個我會更加即係推薦業界，即係喺呢啲位度多啲有啲我哋所謂嘅橫向嘅思考，而冇單單淨係睇我自己嗰嚿係使多咗，定係我自己嗰嚿就慳咗啦咁樣。因為你呢度慳咗，可能其實喺第二度要使翻多咗。其實個同事坐到4個鐘頭，我計翻時薪俾佢都係錢嚟，嗰個都係錢嚟，係。譬如好多即係
社福界用資訊系統，個資訊系統係付款嘅，亦都電子付款自己嘅成本好高㗎嘛。哇！而家個平台，跟住亦都有cybersecurity喺個平台上，咁我要配合到嘅，係嘛？咁啊認可嘅，又要咁啊！呢個都係要系統上發展，因為接住咧個原因就係跟住個問題，頭先你提過話啲會議嘛，即係會議錄音咁樣。咁啊立法會都最近先幾個月前，好似先有一個系統係即係佢一路講嘢咁就錄音咁樣噶嘛，即係咁。譬如我相信好多可能其他社福界未有正式個系統咧，都會嘗試下而家啲 Zoom 啊、Teams 啊啲咧，甚至即係翻譯機啦，有啲即係都會有啲錄音。咁當然呢度都要考慮個即係會議記錄，亦都保安嘅方面啊，係呢方面，知唔知個社福界有冇啲已經用緊呢啲咧？其實陸續會有一啲機構咧喺可能單位層面咧，就未必好系統地去用，因為呢一類嘅軟件或者嘅相關嘅一啲嘅程式咧，對我哋嚟講係比較新嘅。譬如頭先你講到 Zoom 嗰類，但係其實 Zoom 就只能夠幫你錄晒成個過程，但係佢而家仲係做唔到將成個會議錄即係將翻晒出嚟嗰種。咁我知道內地有幾間公司其實都出名嘅咧，其實佢哋做呢一類嘅軟硬件配合咧係做得好好嘅。佢能夠用一個耳機擺喺張台中間嘅時候咧，開始錄嘅時候咧，唔同嘅人講嘢，不能唔知你係邊個啦嚇。但係譬如我哋 ABC 三個人喺度鬧交嘅時候，佢一樣可以將所有嘅語音即係分別翻晒出嚟。咁佢最後會出到兩份記錄嘅。第一份咧就係你三個人你一直字講緊乜，阿 A 講乜，阿 B 講乜。雖然佢唔識分我係 Chris 嘅一條嘅嘢，但係佢會分到出嚟嘅。我冇試過實際，但係聲稱可以去到同一時間可以識別到10幾人。咁第二個狀況咧就係佢能夠智能識別翻一個會議記錄出嚟，即係根據大家頭先講嘅嘢，就將翻一啲重要嘅 item 出嚟。咁當然你問我實際使用經驗，你最好都係自己睇。呢個可以分享下，因為啱啱咧Zoom 嘅個版本咧，其實而家 AI 已經叫做初步啦，啟動咗係會議嘅。我試過真係唔講得㗎，可能即係廣東話啦。咁啊 Teams 已經有，即時我而家講廣東話，佢就 show 翻啲廣東話字幕出嚟，但佢都係錄低嘅，即係唔係淨係語音，即係唔係淨係 video，佢有啲嚇人嘅，但係係啦，冇錯啦。所以當然 AI 有待改進啦，因為同埋啱啱即係可能禮拜前嘅啫 ，Google 都話佢要喺 Workplace 下就要配合 AI 啦，係亦都可以一路 Google， 即係一向我哋知有 Google Meet 㗎嘛，係咪先？咁佢都係即係爭啦，大家幾間唔同嘅呢啲公司，咁啊都係話有會議記錄啊、template 啊，俾埋你啦先。我都舉個例子啊，我哋呢個 talk 啱啱前後2個鐘，原來咧 zoom 咗之後咧有個唔知有冇呢個 record 啊，即係嗰個 account， 跟住咧就已經有一份記錄。咁我即係英文會好啲嘅，暫時都係。咁呢啲有待改進嘅。我只能夠講內地有若干品牌已經係可以認到普通話、廣東話同埋喺內地常用嘅50幾種方言，個識別率去到97%到99%啦。但係我唔喺度賣廣告，大家其實上網都未用嘅啫。你哋可以賣你講句好，或者我哋睇下有冇在座嘅朋友想有啲提問啦，或者分享，係即係交流下大家。係聽講，因為我哋係中小企啦，咁接聽沙包實際嚟關中小企咧，其實都大風險啦。但係如果一個中小企其實個資金唔多，我淨係可能淨係有個 firewall， 但係頭先聽阿 Ben 講，即係其實我哋都用緊，可能用緊唔同 software 喺坊間買嘅。咁我點樣確保佢呢啲 software 係安全或者點樣做咧？我冇喎，咁有咩對策咧？俾中小企可以我或者我哋係係可以。其實我哋今日咧，我哋已經請到 Billy 喺度，所以我好歡迎可以補充啲意見嘅按呢個中小企啦。唔係，我諗如果係喺中小企層面，其實我諗大家中小企都面對一個問題，資金啦。咁但係佢哋都會面對嘅就係其實佢公司入邊裝嘅其實都唔夠多。
咁但係好似頭先有位先生講嘅，我點知道其實裝嘅嘢，佢淨係做 Microsoft Office 呢啲係問題，甚至乎可能你同時裝緊一個 Microsoft Office，可能都唔係一個正版 Microsoft Office，咁中間可能已經中咗一啲嘢。咁其實應該點做咧？咁其實通過頭先啊已經提過，咁其實我哋公司有產品就係 EDR， 咁其實 EDR 個作用唔係淨係 antivirus， 因為 antivirus 已經係一個通用嘅機制。咁 EDR 裝咗上去之後，佢會幫住你個 workstation 嘅 PC， 其實佢所有嘅 activities， 其實中間會唔會有一啲例如就係，因為頭先阿 Andy 都提過，其實攻擊係有個 step 個 procedure。咁所以其實好似嚟頭先我舉例，可能一個有問題嘅 Microsoft Office， 佢做緊某一啲normal 嘅嘢，其實呢樣嘢咁就通過 EDR 就冇問題。咁同埋而家嘅公司可能你其實有可能講緊30-40部機咁，其實你每日都唔，因為中小企就係接觸一啲 IT 嘅，仲要係可能專業嘅同事處理。咁所以其實喺我哋亦都會提供一啲服務，就係我哋可以收集到一啲 log， 其實我哋可以幫你做翻一個 analysis。我哋會話翻俾你聽，其實可能先啱啱提過問題，我哋啲 model， 我哋就可以話翻俾你聽，其實我哋發現咗某一個EXE 某個可能呢個 office 點解會有咁嘅 model 嘅現象，咁我哋會講翻俾你。即係啲 cyber 嗰啲 report 透過嗰個 EDR， 可能喺即係已經喺個網絡雲端嘅層面咧，係會即係 show 翻俾大家，即係登記咗。係佢通常係計幾多人用定係幾個叫 lot， 即係幾多部機計 agent 係啊，即係幾多部 PC 係啦。咁另外仲可以再衍生再做多啲嘢咧，就係就話因為你公司冇一個未唔係一個好大間，咁好多時候你會身邊嘅同事佢會自己可能放部機喺公司啊，或者係手多都裝啲嘢喺部 server 啊，或者啲嘢出街。其實你冇話知道呢件事。咁其實我哋都有個service， 我哋可以有個 console 喺你公司入邊。其實第一件事佢可以幫你 mon 到公司有幾多 assets， 因為 asset management 喺我哋 cyber security 係一個非常重要嘅環節，因為其實你話自己即係例如我哋有啲客，你哋自己都唔知道嘅地方，因為佢所謂知道嘅係因為同事話俾你聽。其實際有幾多佢唔知。譬如有啲在家工作，咁佢部機 IP address 已經全喺係嘛，已經唔喺公司範圍啦。個 asset management 咦有個 outside 嘅 IP 喎。咁我點樣做到咧？就因為我哋有個 course 係你 internal level 嘅時候，其實就我哋做第一件事先管個 asset management， 因為你認為有10部機喺度，定係20部機喺度，其實你唔知。由我哋話翻俾你聽實。咁有幾多部機喺度之後，其實另外一個最重要嘅係咩咧？就係我哋頭先提過一啲 test， 咁我哋其實可以做 scan， 即係話其實你突然間一部新嘅 assets launch 喺我哋嘅 mission， 咁我哋可以做 automation， 就係話直接可以 scan 呢部機有冇一啲已知嘅漏洞咧。咁我哋可以即時，咁所以變咗你就第一你唔需要擔心有冇突然間一部你唔認知嘅機上嚟。就算你認知唔認知咯，我哋都可以做 scanning。咁你而家可以負責咗你希望我好中意就係一啲好同科技冇關，純粹係一啲管理有關嘅一啲層面可以諗下。第一咧就即係睇下你決定個 level 啦，即係盡量都係同事唔好落公司叫我哋做埋啲呢啲。呢個好正面，因為我哋試過要我去做一啲嘅，即係做一啲好粗略嘅 analysis。當然通常我哋社福界就好在唔係一啲主要嘅攻擊對象，因為冇乜利可言。咁但係偶爾都會有啲電腦會中毒死咗。咁我哋後尾睇翻，通常咧都係瀨嘢嘅原因咧，不外乎幾種網站嘅。第一類咧就係停機票啦。係啦，可能佢出差我唔知，但我唔知佢出差啦，唔緊要啦。咁第二個原因咧就飛咗去之後，咁你住得平酒店啦。即係一啲聲稱可以買到平機票、平酒店嘅網站啦。咁第三個通常會瀨嘢咧，就係特別啲後生嘅同事咧，好中意食飯時間就坐喺度邊食飯邊追劇啦。咁老實講，佢喺網上追得劇嗰啲網站通常都即係都直路得去啲。咁其實咧
私人活動咧會增加咗公司個機咧 assess 咗我哋風險，即係坦白講，技術幾強都好咧，你日日去挑戰佢嘅底線咧，總有一日會係瀨嘅。咁所以我即係你問我哋自己都會建議同事，你真係想睇點嚟手機嘅，即係我唔介意喺公司開多個同事用嘅 DIY 出嚟，咁你首先你就駁住嗰個 DIY 自己去睇片，啊或者去一啲你自己覺得信得過嘅網站買機票，啊即係我都可能想講，總之我哋聽朝擺個份嘢，你擺多喺度得㗎啦，你幾時做我已經唔理㗎啦，啊而家即係零頭嗰啲你即係不能夠好似我哋以前咁。咁但係即係盡量咧，唔好俾佢哋用公司一啲嘅 network 同埋公司嘅電腦，即係 device 去做佢哋一啲私人嘅嘢，因為好多時中招都係同事做私人嘅嘢。正如我頭先同你講，我哋透過個市場，我哋最多諗住開一班，最後開兩班，我哋最多諗住開一班曬嘅，咁就係60個同事一齊。咁其實就都係一個咁。即係咁簡單嚟，呢個我覺得你哋都可以即係去考慮一下，咁就係一個管理上面點樣去做一啲 risk 嘅，即係講咩 risk 係 human factor 啦，同埋即係都可以教育下 training 下，係啲同事知道唔同嘅 security 嘅 level 啊，或者係有啲咩案例而家成日都會發生啊，係嘛？有啲真係好多其實。即係我喺第二個 talk 有啲即係金管局嗰邊㗎啦，假銀行網站啦，即係同 payment 有關啦，啲購物有關，其實真係好多切入點係想一係偷你內部資料，一係引誘到嗰個同事去撳咗第二啲嘢咁啊，真係好多喎，真係。你又幾廿萬積分就嚟到期啊？係啊，短信又係係咪先？好多喎，真係日日都可能我哋講個 talk 都有個。WhatsApp send 嚟嘅係會有 link 啊咁樣即係係嘛？呢啲情況。好，仲有冇其他朋友有興趣想問啊？咁我哋之間有冇啊？有冇啲好想做嘅？我都有興趣，因為我哋成日講中小企裏面都同一樣嘢咧，就係咧，其實就算我哋有錢或者有啲，我哋可能好少少嘅，我哋都可以攞到政府嘅分定幫我哋去 set up 一啲嘅 evidence 咁，但係問題嘅 manage 我下先至，即係 manage 嗰樣嘢先緊要。其實而我哋正好多時，我哋就唔好話一個 IT 部，連一個 IT 同事，即係專業嘅 IT 同事都未必係。咁其實喺呢啲咁緊絀嘅情況之下，即係我哋除咗即係我自己做嘅辦法手土炮，淨喺管理嗰方面落手啦嘅。咁點樣可以即係其實真係透過一啲嘅即係 software 啊，什麼都好，去即係盡量將個 security 提高。即係坦白講，我哋啲 personal data 其實唔見咗都好大件事。肯定聽日見報嘅咯，我記得。其實第一個要做嘅就係經常地將嗰啲大數據即係當然呢個係課社方可能因為你個 case 開咗好多年，咁佢又有父母有仔女咁，但係如果中小企就唔係自己一啲冇用嘅機構。咁另外一個其實就係、我諗我哋講緊個2、3就將一個網絡分咗做唔同嘅 layer， 即係話有啲 layer 係多啲人可以用到嘅，即係嗰個風險高啲嘅，有啲人咧就唔係一個即係話你個網絡其實係分咗可能有3個唔同嘅網絡。咁你如果你集中管理或者集中控制嘅時候，係最高風險，即係話最多資料嗰個網絡就會花多啲力氣。因為而家我哋講緊嘅就係你所有可能一台機，你都係你冇分咗唔同嘅工具之後，你嘅資源就好要長白。咁但係如果你有嗰個咁樣嘅，即係分咗就可能有除30嘅。咁如果你喺控制或者喺成個員工或者係嗰個即係就算買 license 咧，你都唔需要買100個 license。係啊，我就補充就頭先我 factor 好好啦，點樣就係第一就 people 啦，點樣去 manage 人啦。咁第二就 process 啦，可能有啲備份係可以做啲 offline 嘅 backup，咁你就可以自己 recovery。
咁同樣就係都好，就係而家香港就好接受唔同地方嘅 solution 咯。咁其實裏邊嘅差額或者可能嗰個 range 個 price 都有好大啲。咁變咗頭先都有個 slide 都講，就係可能我哋而家 solution 你只係10倍嘅有用，但係其實只係10% 嘅價錢，因為你用咗 AI 咁幫住咗好多嘢。咁可能成件事好似隨便有啫，就係我不如用少少錢擺咗落去個 security 度，但係其實 end up 咧，你會令到成個流程個順暢咗，就唔會有 interrupt 到你個 daily 嘅 process。咁好咯，咁我哋就多謝晒各位嘉賓。咁我哋今日嘅 seminar 就先結束，多謝各位參與。好，下期。